Hello，大家好，今日咧想同大家做一個非常之簡單嘅散紙包或者係卡片包。我哋而家開始啦。今次我哋用一塊布就搞掂噶啦。首先我哋要預備一塊12×46cm 嘅布，裁剪好之後呢，我哋而家將佢對接，底向住底，面向住自己，車一行線。我哋可以距離布邊大約0.5cm 去車。車好咗之後呢，我哋擺返喺台面嗰度，攞把間尺出嚟，我哋度大約係8cm，做一個記錄。之後向上反，兩邊都係咁樣做。我哋可以揾啲夾仔或者大頭針固定好位置。咁接好咗之後呢，我哋揾一個圓形嘅物件出嚟，喺上邊嘅角左右畫一個圓形出嚟，就好似而家片咁樣樣啦。咁我哋畫好咗之後呢，就攞把鉸剪出嚟，剪走呢兩隻角。下一步圍住我手指指住嘅位置，車兩行線左右，留返最上邊大約6至8cm 唔好車。我哋可以距離布邊大約0.7至1cm 咁樣去車嘅。咁如果車到角位嘅時候呢，大家可以慢少少，咁樣車呢個角就會靚好多㗎喇。之後呢，我哋喺底部兩邊嘅角剪少少。下一步我哋就將成個袋反轉佢，反轉好之後呢，整理好佢。仲記得我哋頂嗰度未車埋嗎？係啦。咁而家我哋呢，就揾夾仔夾好佢啦。咁之後就由我手指指住呢個位，車一行線。我哋可以距離布邊大約0.5cm 去車。順帶一提，其實呢，我今次就用一個防水嘅布去車嘅。咁其實如果呢，大家用咩布都冇乜所謂㗎。不過如果用一啲純棉嘅布呢，可能會比較薄少少啦，車出嚟個袋呢就會軟身啲，冇咁挺身嘅。咁可能呢，就要車個布殼喺入邊啦。咁但係好似我而家咁啦，因為懶啦，咁啊又想有得用喎，咁所以呢，就一次過揾塊厚少少嘅布嚟到車啦。咁呢，最後我哋加埋子母扣，咁就大功告成㗎啦。咁呢一個係咪非常之簡單呢？只係用一塊布就可以做一個迷你嘅卡片套或者散紙包。大家都快啲跟住我嚟車啦！下一次再見，多謝大家收睇，拜拜。